Welcome to 學街道，多謝收睇我哋湯圓爸媽的日本記錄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，我係湯圓爸。咁今日我哋湯圓爸媽揾食團又再次出發啦。咁呢，我哋今日呢就準備帶大家去食壽司同埋刺身喎。咦，湯圓爸平時你啲壽司啊、海鮮飯啊都介紹得多啦。咁今日介紹嘅嘢係咪有啲特別嘅先？冇錯啦。咁今日呢，我哋呢就嚟到呢個札幌市中心嘅博野啊，就喺我呢個身後博野地下鐵站嘅4號出口啊。咁啊，準備呢同大家去介紹一間呢非常之特別嘅居酒屋啊。咁呢間居酒屋除咗有一般嘅壽司、刺身之外，仲有一啲好特別嘅小鉢料理喎。咁乜嘢係小鉢料理呢？大家有冇想知呢？咁而家就即刻同大家去食返餐先，出發啦！記得訂閱我哋湯圓爸媽的日本記錄啊，撳埋欄鐘仔就萬無一失啦。仲要記得 follow 埋我哋 Instagram 同埋 Facebook 喎，會有好多日常同埋另類資訊擺上面㗎。由湯圓爸媽主理嘅 Go to 學街道 Travel 正式上線啦！如果嚟到北海道旅遊有需要機場接送、包車或者訂製行程計劃等等嘅話呢，就可以上返我哋嘅網站 www.hokkaido.com.hk 瀏覽詳情啦。我哋已經嚟到身後嘅呢一間咖喱多阿咖喱，睇落去呢，咦，好似唔好睇得出係一間食肆嚟嘅喎，就望落去好似間酒吧咁樣，但係其實呢，佢係一間居酒屋嚟嘅，而且佢仲係歡迎小朋友入內嘅，咁即係如果帶住小朋友都唔使驚揾唔到嘢食。而家呢，就即刻同大家入去睇下環境係點嘅先。咁我哋咧啱啱就坐低咗啦。咁呢一度咧又係非常之方便，可以咧掃 QR code 嚟落單嘅喎。咁咧 QR code 裏邊嘅 menu 究竟有冇 multi language？ 我哋而家即刻嚟睇下先啊。哦，有晒英文、日文、中文、韓文，哇！
咁啊非常之方便啦。咁同埋咧，手機點餐咧最方便嘅地方咧就係有晒圖片啊，咁就唔使驚自己會點錯嘢啦。咁佢哋呢度啲 menu 咧，除咗壽司啦、刺身之外咧，咁就頭先我哋啱啱講過最出名嘅小缽料理啦。但係呢樣嘢都唔淨止喎，原來咧佢哋仲有一啲熱食嘅，咁啊非常之體貼啊！咁就算有啲人咧唔中意食生嘅嘢啦，即係唔食壽司啊或者刺身都好咧，咁都可以一齊入嚟啊食翻啲暖身嘅嘢。我覺得呢樣嘢非常之唔錯。哇！登場啦！呢一個咧就係呢一間居酒最出名嘅小缽料理啊！咁咧小缽即係顧名思義咧，就係一碟碟好細嘅、好精緻嘅 fusion 料理。哇！咁你睇下，哇！呢一度凝匯咗佢哋呢一間居酒屋嘅廚師同埋北海道食材嘅精髓，唔淨止好睇啊！我相信咧，應該味道都唔會差得去邊嘅。咁而家咧就即刻同大家試試佢先。哇！你睇下呢度 total 有12種唔同嘅小缽料理喺度喎。咁我哋咧就攞咗一個最有代表性嘅，大家睇唔睇出呢塊紫菜啊？呢個係北海道啊嘅形狀嚟嘅。唔客氣啦，話晒呢度都係主打壽司同埋刺身噶嘛，咁梗係即刻要試一試佢哋啲壽司好唔好食啦！哇，三文魚壽司，哇，絕對唔比一啲連鎖嘅大型壽司店差，非常好食。因為我咧咁得意嘅，其實係一個球草嚟嘅。球草大家知唔知係咩？其實係北海道咧，喺呢一個阿坑哥，即係阿寒湖嗰邊咧，名咧就係呢一啲球草。咁佢哋咧用翻呢個球草嘅 image 咧，係整一個薯仔沙律，咁啊即刻同大家試試佢先。哇！哇！流心啊！好甜啊！嚟到北海道，梗係唔少得要食蟹啦。咁除咗呢個我左手邊呢個長腳蟹之外咧，仲有大家都最中意食嘅雪長蟹、皇帝蟹腳啊！咁呢度咧都可以食得到喎。咁啊，即刻同大家試試佢嘅味道又如何先。今日佢哋嘅生蠔咧就係呢個36產嘅，哇！咦，都幾大隻，幾肥美喎！即刻同大家試試佢先。哇，新鮮啊，正啊！
哇！呢一個真係影相打卡一流喎！咁靚嘅、咁精緻嘅料理，究竟係點玩嘅咧？其實咧，就等湯圓爸示範一次俾大家睇下啦。哦！開餐啊！咁開餐之前咧，其實咧就要揭曉翻裏邊係啲咩嚟嘅，大家睇下啦。哇，好犀利啊！裏邊原來係壽司嚟㗎。頭先我哋都有講過啊嘛，除咗咧啲壽司或者刺身之外咧，其實都仲有啲嘢食嘅。咁就好似個北海道嘅炸雞爭旗，咁仲有呢一個北海道最出名嘅燒花魚啊！哇，又係湯圓爸最愛，即刻同大家試一試佢先。其中咧有一個小缽料理咧，咁呢一個係帶子嚟嘅。咁頭先我都見到咧，帶子下面有啲一粒粒，有啲咧好似一啲香珠咁嘅嘢咧。之後咁我就問翻店員啦，咁原來咧佢係海草嚟嘅，喺海草製成一啲好似一細粒嘅，我哋叫做珍珠咁樣。咁其實全部都食得嘅，一試試佢先。好似有啲似個珍珠奶茶嘅珍珠，冇乜味道嘅，咁所以咧呢啲咧其實就要點翻豉油。哇，好飽啊！食到咁咧，真係頭先咧叫得太多啦。咁呢間鋪咧其實最好係咩咧？佢可以俾我哋打包拎啲嘢食翻去啊！好感謝啊！咁我睇到知咧，日本好多餐廳咧都唔俾打包食物噶嘛。咁佢哋呢度咧好貼心，俾我哋咧可以拎翻啲食物翻去屋企，慢慢繼續食埋佢。所以咧呢一個我覺得非常之值得稱讚。同大家食完呢個非常飽滿嘅一餐啦，咁咧呢一間咖喱多一咖喱，無論喺食物嘅水準啦、質素啦，同埋呢個味道、價錢方面咧，我覺得都係非常之 good 啊！咁佢除咗係一間提供呢個壽司啦、刺身啦、一啲北海道特色嘅料理嘅餐廳之外咧，咁仲有熟食，同埋可以用 QR code 嚟落單，而且又歡迎小朋友入內喎。咁咧呢一個咧真係喺博野區嚟講咧，好難揾到一間居酒屋咧，其實係可以同埋小朋友一齊入座嘅。咁最後非常之貼心，亦都可以俾我哋拎啲食剩咗嘅嘢食翻去咧。咁我覺得呢樣嘢都真係冇得輸啊！咁如果大家話嚟到札幌市啊，又酒店又住喺博野附近嘅話咧，又想食壽司、魚生、刺身或者一啲 fusion 少少嘅日式料理嘅話咧，咁絕對可以考慮我身後嘅呢一間咖喱多一咖喱。咁啱啱咧，我哋同店長傾過偈之後咧，佢仲話喎，如果大家咧係 show 翻呢個有 follow 湯圓爸媽的日本記錄呢個 YouTube 頻道嘅畫面俾店員睇嘅話咧，仲要記得同店員講埋我哋嘅暗號，就係 Welcome to 北海道啦。就每人都有杯 free drink 啊！咁除咗清酒之外，喺呢個任飲放題裏邊嘅 menu 咧，裏邊都可以送一杯飲料俾大家啊！咁啊，如果大家係嚟到嘅話，記得用翻我哋呢一個優惠啦。仲有我哋呢個 Go to Hokkaido Travel 正式上線啦！如果大家嚟到北海道旅遊嗰陣時，有需要喺新千歲機場揾接送，或者訂製任何北海道嘅包車行程，或者點對點接送嘅話，都非常之歡迎上翻我哋嘅網站 www.hokkaido.com.hk 瀏覽詳情同埋聯絡翻我哋啊！今集嘅介紹就到此為止啦，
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呢條片嘅，希望大家俾個 like 支持下我哋啊！如果對我哋影片或者頻道有任何嘅意見，或者有想我哋介紹嘅地方嘅話，都非常之歡迎大家留言俾我哋噶。如果想聽更加多北海道同埋日本其他地區嘅旅遊資訊，咁就唔好唔記得訂翻我哋湯圓爸媽的日本記錄啦。Thank you，多謝晒大家，下一集再見，拜拜。